公園嗰啲豬頸斑鳩咧，好酷嗰啲啊，八甲啊！哇！我終於揾到個後生，係咪嫩口啲啊？呢個我明嘅，我呢個嫩口少少嘅。啲細路仔，我不識手，好柔軟啊啲毛。哦。做乜你又話行眼圈咁特別嘅？你琴晚做過咩嚟㗎？用成日叫人陪佢咯。大家好，今日咧就帶大家嚟到英森啊，鸚鵡森友會，咁就會有好多朋友仔咧會帶埋自己屋企養嘅鸚鵡咧一齊 gathering 嘅，咁俾大家去觀賞啦，去一齊去交流啦。如果可以嘅話咧，就可以摸下隻鸚鵡仔。Let's go！佢係咪似啲豬頸斑鳩，但係紅色嘅？嚇？嗰啲公園嗰啲豬頸斑鳩咧，好酷嗰啲啊，八甲啊！有啲似個樣。係真係好似係，你試下喺後邊度睇下，你就會嗱前面唔似，後邊似嘅真係，係咪啊？係啊係啊！叫㗎嘛，春天啊！係啊，呢個女仔，呢個男仔，係啊，認得佢，係咪靚女啊？係咪靚女啊？係啊！哇！我終於揾到個後生，係咪嫩口啲啊？呢個我明嘅，我呢個嫩口少少嘅。係咯，冇人理你咯，係咪啊？養咗一年就走，好靚，係啊，養咗1年。啲細路仔，我不識手，好柔軟啊啲毛。哦。嘢係。你細力輕輕摸摸，淡淡摸摸，喂，哇！呢個位人哋睇下啦。要人抱你。大隻呢隻，好大隻，呢個千一對型係啊。呢個毛好靚。做乜你又話行眼圈咁特別嘅？你琴晚做過咩嚟用㗎？成日叫人陪佢咯。着咗衫啊！有咩發表？你想講咩啊？咁嘅，你要慢慢喺佢前面俾佢望到手。指出嚟啊！係啦，好乖㗎都。個黑人係天生生㗎天生㗎。嗰陣時其實去買嗰陣時得一隻喺度，係又 OK 喎，咁咪買。其實我都唔知原來黑色係咁少有嘅。同埋呢一個品種隻腳大啲咧就舒服啲咯。如果你細嗰啲就好難同佢磨指甲嘅，驚㗎啦！你隻腳夠粗啊！啊！一個啊！冇縮啦，你縮佢咪走咯，唔使驚。好得意啊！一個佢就縮，唔使驚。咁摸到夠本之後咧，我都滿載而歸啦。咁一啲鸚鵡仔咧，其實嗰啲毛咧係幾軟熟嘅，係幾好摸嘅。咁亦都見證咗佢哋嘅主人平時係幾咁愛佢哋啦，可以係俾到佢哋肥肥白白、靚靚仔仔咁樣。今日咧就去到呢度先啦，下次再見啦。中意嘅話咧都可以去分享俾你嘅朋友仔睇啦，亦都可以 subscribe、like 同 share 嘅，多謝大家。